我哋一齊嚟做一個嘅禱告。我哋天上邊嘅父神，我哋好歡喜快樂喺一個星期之後，我哋又聚集一齊嚟打開你嘅聖言嚟去研讀，喺當中得着你嘅慈愛恩典，將真理嚟去教導我哋。我哋亦都喺呢一個嘅過程當中，唔係單止我哋自己嘅付出，並且有來自於神嘅禮物，就係將聖靈賜俾我哋。一方面將真理嚟向我哋展開解明，另外一方面聖靈亦都會進入到我哋嘅心裏邊。當我哋謙卑打開我哋嘅心靈，係讓聖靈喺我哋內心做工作嘅時候，我哋就能夠聽得明白屬靈嘅教導，並且係接受領受喺我哋嘅內心。成為我哋靈命生命嘅一個實質嘅一部分，亦都係記實咗喺我哋嘅思維嘅當中，以至於我哋翻去要面對呢個仍然係撒旦掌權，係對我哋有諸多衝擊、引誘、迫害嘅世界嘅時候，我哋就有強大嘅靠山同埋支援，係從神而嚟嘅。係當我哋有回應，係將自己擺上付出嘅時候，我哋就能夠戰戰兢兢、如履薄冰嘅行喺呢條生命之路，向住要建立我哋生命係俾神認可嘅呢個嘅目標嚟去前進。咁我哋繼續嘅喺呢個耶穌喺山上邊第一個嘅寶貴嘅訓示嘅研討，繼續嘅互相鼓勵，互相嘅提醒，並且係將一啲嘅細節嚟去思考嘅時候，求神亦都喺我哋嘅不足夠嘅當中，係將你嘅豐富嚟補足。並且照住你嘅信實、你嘅應許嚟將屬天嘅糧食同埋恩賜係豐富嘅傾倒喺我哋嘅身上邊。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阿門。咁我今日要喺邊度開始咧？我哋上個星期同埋再上個星期，我哋就講到話，一個貧窮人吓，我哋之前咧就係對於點樣係一個貧窮人，係靈裏邊嘅貧窮，係做咗一個完整嘅說明。但係上個星期同埋再上個星期，我哋就將呢個嘅知識頭腦上邊嘅認識嚟俾咗一啲實際會可能發生喺我哋生活遭遇裏邊嘅例子，係列咗出嚟。咁其實上個星期係基本上邊已經將呢啲要列出嚟嘅例子已經係討論過一次。咁但係為咗今日繼續喺呢一個嘅基礎上邊嚟去查考落去，所以我就會同大家好快脆嘅嚟去溫習一下我哋之前討論過一個貧窮嘅人會係點樣嘅呈現喺我哋嘅生活境遇嘅當中。咁Gladys 就請你自己將你嘅筆記就係上個星期加埋再上個星期你捲到嗰度。咁其他嘅人咧就可以跟住我嘅 screen 嚟去，我將呢個嘅誒會發生我哋鄰里貧窮嘅情況係show 咗喺我嘅電腦上邊。
咁我今次 show 咧就係一個 page 係一次嚇，因為我哋已經喺前兩次係仔細討論咗，今日係你去做一個溫習，喺呢個溫習嘅記憶裏邊再繼續係討論落去，所以我哋就話到咧。我哋第一個咧，貧窮，另類貧窮，時時會出現或者呈現嘅情況。第一咧，就係我哋應該認錯嘅時候，我哋冇勇氣認錯。我哋係做錯嘢，我哋應該要認錯。呢個喺道理上邊，我哋個個人都知道。但係當我哋真正面對呢個情況嘅時候，我哋係冇勇氣認錯啊！所以我哋後邊亦都有另外一個講法嚇，亦都係同呢個類似嘅。咁點解我哋冇勇氣認錯咧？呢個就係展示咗我哋靈裏邊嘅貧窮嚇。我哋話到靈裏邊嘅貧窮，就係我哋係破產，一無所有，係完全無力嚇。咁你喺應該認錯嘅時候，但係你嘅靈性破產，你嘅靈性冇力量嚇，係完全冇力，所以你係冇勇氣認錯。第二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應該饒恕人嘅時候，饒恕不了。我哋應該饒恕人嘅時候，如果我哋嘅心思意念都係擺喺永恆嘅當中，擺喺神嘅身上邊嘅時候，對好多嘅嘢，我哋就會將呢一個嘅審判同埋一個嘅公平，係信靠喺神嘅身上邊。我哋唔自己做審判官，自己唔去爭取自己嘅利益。咁我哋就加埋我哋要嚟去聽從神嘅教訓。你記得彼得問耶穌話：我要恕我嘅兄弟七次，夠唔夠啊？得唔得啊？咁樣耶穌就話要饒恕70個七次。但係到我哋頭腦上邊都知道啊，我哋頭腦上邊通通讀過呢啲嘅聖經，以為自己就係咁樣啦。但係到你真係喺生活當中，有人得罪咗你，有人講一句說話重咗啲吓，傷害咗你，你就耿耿於懷吓，耿耿於懷即係饒恕不了。或者係好憤怒嚇，或者係甚至於更甚嘅，你想要報復嚇，或者你想要要爭辯嚇，你去還自己清白。但係我哋頭先話聖經上邊有好多嘅教導嚇，話講俾我哋聽，我哋應該對事情嗰個嘅接受嘅標準係要以永恆屬靈嘅尺度嚟去衡量。並且耶穌，我頭先舉咗個耶穌嘅教訓，佢話要饒恕人70個七次，要真正有耐心嚟去饒恕人。但係我哋就講到話，我哋因為靈裏貧窮無力嘅緣故，我哋應該饒恕人嘅時候，我哋饒恕唔到。另外一個情況，我哋嘅貧窮就係我哋應該話不要行，我唔要行呢條路，我唔要做呢件事，我唔要附和人嘅時候，我哋冇力量講出嚟吓。咁我又唔舉太多例子，因為我哋之前都已經討論過啦吓。我哋自己都想下自己嘅與人相處嘅時候，當有一啲真理嘅狀況發生嘅時候，我哋應該要講話，我唔要隨波逐流嘅時候，我哋卻冇力量咁樣樣講，咁樣做。另外，我哋一個貧窮嘅另裏邊嘅貧窮，就係我哋喺試探嘅時候，內心係軟弱無力。咁喺試探嘅時候，點解會內心軟弱無力咧？如果我哋係仔細嘅分析嚟去睇，擘大個眼睇睇你自己嘅內心，其實喺試探嘅時候，有陣時我哋喺試探嘅當中，佢有一啲嘅引誘，有啲嘅好處，有啲嘅吸引。我哋應該好似頭先前面嗰一個講話，應該講不嘅時候，我哋卻係有唔捨得嘅貪戀，係隱藏喺我哋人哋睇唔到嘅內心。
咁亦都有另外一種情形喺試探裏邊，我哋內心係打唔定主意嚇，係冇辦法選擇到底點樣行喺真理裏邊咧，係因為心裏邊把唔定主意，所以你就冇辦法你確定自己嘅立場。咁點樣係會把唔定主意咧？把唔定主意就係因為咧。有陣時嚇，你係頭先就講啦，即係你有啲嘅貪戀，你其實有一啲係已經隱藏住嘅嚇，優先次序喺你嘅內心啦。咁我就用一個被捆綁嚇，被其他優先次序嚟捆綁咁樣嘅形容詞。咁我哋想一想，你有一啲隱藏嘅優先次序，你又唔想講俾人哋聽下，你又唔想俾人哋知道你係咁樣樣嘅，但係咧，你係認定你係要咁樣嘅嚇，你就係俾綁住。綁住就係綁住你離唔開，因為你認定咗一啲其他嘅優先次序。又或者咧，你喺試探嘅時候把唔定主意咧，因為咧好，你亦都知道你應該行喺真理嘅道路上邊，你應該係承認自己嘅錯嚇，承認自己係貪戀一啲世界上邊嘅試探引誘，但係你卻自己呃自己，唔願意承認你係咁樣嘅情況嚇。咁當然我唔知道你以前有冇遇到呢啲情形，或者我哋未討論之前，你有就算有遇到，但係你分辨唔到，好似我哋下一個講嘅話，有陣時你把唔定主意咧，因為你嗰陣時對於點樣嚟去行喺真理，或者又對於認識真理咧，你並冇得着咁樣嘅教導引領。因為你冇呢個真理嘅認識，所以你就冇辦法辨別吓。即係我哋如果譬如我頭先講啦，我呢幾個星期吓，因為有一啲我哋呢個查經嘅時候嘅操作出咗問題。但係因為我係對呢啲技術上邊嘅嘢係唔識嘅嚇，所以我就唔知道點樣嚟去解決呢個嘅問題，我就要去問識嘅人嚇，識嘅人嘅時候，佢有透徹嘅認識同埋理解，佢就能夠得出一個嘅確定嘅解解救嘅方法。同樣喺我哋屬靈嘅裏邊，如果你對於真理冇正確嘅認識啊，你從來唔去讀聖經，讀聖經嘅時候讀錯誤嘅理解吓，你自然就冇辦法嚟去面對試探吓。面對試探就係我哋頭先世俗嘅事情就講係你解決嗰個嘅問題。你因為冇真理嘅認識吓，所以就冇辦法辨識個試探。咁用一個嘅圖畫咁樣嚟去描述咁樣嘅情況，就好似一個盲咗嘅人一樣。盲咗嘅人吓，即係唔知道前邊係點樣嘅，冇認識嘛，睇唔見嘛，係一片黑暗咁樣樣，就唔知道往邊度去吓，要向住邊一個正確嘅選擇嚟去做一個嘅決定吓。所以我頭先前邊講話試探嘅時候把唔定主意，有陣時咧係自己其實裏邊有一啲其他唔願意人哋知道嘅優先次序藏喺嗰度，但係你卻係嘴巴上邊話啊，我好多謝你嘅忠告，你嘅忠告都係好符合聖經嘅，但係你卻喺心裏邊隱藏住你有其他已經選咗第二樣嘢嘅，啊，人哋唔知道。吓，咁你就變成喺試探嘅時候，因為你對於真理或者呢個撒旦嘅工作係如何，你唔能夠正確嘅辨別吓，你就冇辦法嚟去
認真行喺正路上邊嘅嚟去應對面對啊。咁我頭先講另外一個係出於真理嘅形式，就係有陣時人係好狡詐嘅，我哋頭腦上邊、理智上邊都知道自己係喺嗰個錯誤嘅區域裏邊，但係我哋唔肯承認我哋已經係咁樣嘅狀況啊。咁當然我哋唔肯承認吓，亦都係有關於我哋嘅自我中心。好，另外嘅一個另類貧窮嘅情況啊。咁其實我哋將佢列出嚟一項一項另類貧窮嘅情況，其實有一啲嘅情形咧，都係有少少互相交叉嘅吓，互相交叉而變成咁樣一個展示。另外一個貧窮咧，就係我哋喜歡自把自為。我哋喜歡自把自為，就係認為自己永遠都係啱嘅。自己都係最明白事情。其實我哋根本好多事情，我哋唔係真正完全透徹嘅，好似神一樣明白。但係我哋就卻認為我認知嘅咧就係最對最啱嘅嚇。所以因為你認為自己認知嘅係最對最啱嘅咧，你就會自把自為。因為因為自把自為嘅緣故，就係下一個貧窮嘅形態咧，就係你就認為自己係啱噶嘛，你就樣樣嘢都要照住自己嘅意思嚟去做吓。咁當然我哋話有陣時人哋指出你嘅睇法吓或者做法唔係對嘅，我哋裏邊有一啲反彈吓，我哋話你越唔俾我做，我就越要做。但係我哋就講到啦，點解咧？我哋喜歡一定要照自己嘅意思咧？你或者以前都冇咁樣想過吓，但係以後應該要開始注意。有陣時你同家人相處，你同公司嘅同事相處，你同朋友相處嘅時候咧，你係因為人哋冇照你嘅意思做吓，你就會出現吓頭先前面講嘅啦，你冇辦法要挾人哋吓，或者係你又有陣時當然可能你係正確嘅，咁但係你應該點樣嘅處理嘅態度咧吓？呢個又係另外一方面嘅討論啦。但係有陣時我哋喜歡自把自為，我哋喜歡一定要照自己嘅意思，我哋就唔肯讓啊。吓，唔肯讓，同埋我哋記仇吓，記住喺我哋嘅內心。但係呢啲嘢你聽到啦，我哋就話呢啲通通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靈裏邊嘅破產，我哋靈裏邊嘅冇力吓，係我哋靈裏邊嘅係無助吓，所以我哋靠自己嘅力量，我哋成日就落喺呢啲嘅光景裏邊，甚至於如果我哋唔認識嘅時候，我哋都走唔到出嚟。咁我哋另外一個貧窮展現嘅態度就係我哋與世界同盟嚇。呢個我就唔多討論啦嚇。呢樣嘢我相信大家都用你自己嘅認知，你都係可以舉到好多嘅例子。另外一個我哋鄰里貧窮咧，我哋就好唔中意我哋嘅邪惡係俾人哋揭露嚇。我哋嘅錯誤俾人哋揭露嘅時候，我哋喺其他嘅討論裏邊成日都講啦，我哋就有好多嘅 excuse，好多嘅藉口嚇，好多嘅推諉好多嘅錯咧，就係話係人哋嘅錯，唔係自己嘅錯，因為咧我哋唔中意我哋嘅錯，我哋嘅邪惡係俾人哋揭露，但係呢個就係靈性裏邊嘅無力貧窮吓，所以呢個亦都係同我哋唔中意我哋俾人哋咧係俾人哋指出我係做錯咗事吓，仲有一個咧，我哋又係自我中心啦，自高自大吓，就對自己嘅認知好強吓，或者係對自己嘅
嗰個 image，即係你自己嘅自我形象咧係好高，所以你就對於譬如可能會做錯呢件事，可能會做錯嗰一件事，可能會咁樣俾試探，咁樣去俾引誘，我哋總係認為我唔可能嚇，我唔可能會犯呢啲嘅錯誤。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喺我哋人生嘅經歷當中，有好誠實嘅又有嚟去辨別嘅時候，我哋其實都會發現，我哋喺撒旦呢個好狡詐嘅操作下邊，我哋真係就唔會做錯事咩？我哋就唔會落入試探咩？我哋就唔會軟弱咩？吓，唔係好似我哋嘴巴以為自己係高大上，吓，係一個屬靈嘅精英，係屬靈道德嘅高位嘅人，吓，唔可能係犯嗰啲嘅錯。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喺好多嘅誒真理嘅認知上邊咧，係有錯誤有誤區嘅吓。呢個咁既然係錯誤，係一個嘅誤區，就係我哋靈裏邊嘅貧窮吓。咁所以我就喺度呢度咧，就係溫習咗吓，我哋曾經俾出嚟嘅一啲靈裏貧窮嘅例子。咁呢啲嘅例子，或者亦都會你去誒，你去影響到你想到其他一啲吓，我哋靈裏邊貧窮嘅狀態吓，咁你就咁樣嘅默想吓，同埋咁樣嘅一個學習嘅態度係非常好嘅。咁我哋話到我哋至少我哋有列出嚟嘅呢啲嘅狀態。佢嘅歸根到底都係照自己嘅路嚟去行吓，偏行己路。咁照自己嘅路嚟去行，喺我哋講到悔改嘅時候，呢啲都係背逆神，即係同向住神嘅方向係180度反方向嘅。所以呢啲都係偏行己路，係背逆神。好，咁我哋接落嚟下邊就係今日繼續嘅喺呢個嘅觀念上邊繼續嘅鼓勵同埋討論啦。咁喺舊約嘅屬靈嘅寓意當中，貧窮呢個係我哋上一個主題係討論到嘅，係貧窮人喺舊約當中宗教同埋屬靈嘅寓意。呢個貧窮咧係屬於屬靈當中嘅破產，屬靈當中嘅破產。咁呢個嘅貧窮，根據我哋頭先講，我哋係背逆神吓，係自我中心嘅時候，就係就係展現或者係你去定義，我哋其實仍然係活喺罪嘅當中吓。我哋喺你屬靈裏邊，你停留喺你嘅屬靈貧窮同埋破產嘅狀態嘅裏邊嘅時候，你係仍然活喺罪嘅當中嘅。有陣時我哋覺得。講起世界上邊嘅偷呃拐騙，我冇做呢啲世界標準嘅罪惡，我就認為自己係一個嘅義人。但係我哋並冇仔細、誠實同埋深刻嘅去了解人性，就係我哋頭先舉出嚟嘅咁多嘅呈現嘅例子嘅時候，我哋就以為我哋係不錯嘅基督徒。但係如果我哋係警醒吓，我哋講好多次，我哋係如履薄冰嘅喺我哋嘅內心嘅狀態裏邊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我哋裏邊藏住一啲人哋唔知道，但係卻係自我中心係背逆神嘅時候，其實我哋嘅靈命嘅地步仍然係活喺罪嘅當中。咁活喺罪嘅當中，好似羅馬書咁樣就講，你係認撒旦為你嘅父啊，因為你係聽從佢吓，活喺罪嘅當中，你係聽從撒旦係做佢
嘅僕役嚇。所以咧，如果我哋係不斷嘅唔認知、唔反省，亦都唔做出行動，係留喺屬靈嘅破產裏邊咧，我哋其實亦都係與撒旦同行，以佢為父嚇。呢度又講到仍然係活喺罪中，所以我哋都要好認真同埋好清醒嘅嚟去嚟去注意我哋裏邊嘅生命嚇，唔好自己呃自己。頭先講嘅其中一個嘅誤區就係唔肯承認，唔好係讀咗聖經啦，就以為自己靈裏邊係豐盈嘅吓，唔認識到自己係靈裏邊嘅貧窮吓，即係頭先講過，唔肯承認自己係咁樣樣，咁繼續延伸嚟到呢一個而家講嘅地方咧，就係話你唔肯承認嘅情況下邊，其實你唔承認你就唔會認罪吓，唔會悔改，唔會脫離，係嘛？咁唔悔改、唔脫離、唔認識，就表示你仍然係活喺罪當中吓，仍然活喺罪當中啊！當然講得更嚴重，我哋頭先下一句講嘅就係你係與撒旦同行。你係以佢為你嘅父，點解以佢為你嘅父咧？就係佢所喜歡做一切背逆神嘅事情，你係聽從佢吓，兒女聽從父親嘛，所以係以佢為父。所以我哋經過咗呢啲嘅討論，我哋實在咧，當然你如果以負面嘅去睇，你就話，哎呀，我有冇做到呢啲嘅屬靈嘅調整咧？有冇認罪悔改咧？但係或者你話，哎呀，原來我都係一個咁樣嘅罪人，所以你就情緒低落。唔係，我哋應該要感謝神吓。我以前唔知道嘅，冇個人咧就大辣辣嘅，冇有仔細嘅心思意念。我冇，但係神而家賜俾我，幫助我嚟去討論思想，係嚟去認識研讀更加深沉、更加真實嘅一啲嘅思維認知嚇，咁就有一個改變嘅契機嚇，有一個機會擺咗喺你面前，所以我哋應該要歡喜快樂，同埋要感謝神嘅。好啦。除咗頭先講嗰啲嘅例子之外咧，仲有一樣嘢，亦都係歸類同一樣嘅另類貧窮嘅例子，就係更有可能係好多嘅時候啊，我哋嘅德行嚇，即係我哋所俾人哋睇得到嘅一啲慈悲良善嚇、溫柔或者係謙恭嚇。敬虔吓，我哋呢啲嘅德行係帶住好濃厚嘅自我色彩吓，而且又再一次嘅係自我中心啦，帶住濃厚嘅自我色彩，咁係乜嘢咧？吓，我因為咧都好想知道下你哋點樣想，你哋可唔可以試下嚟去參與講俾我聽？我哋。有陣時對於自己嘅德行帶住濃厚嘅自我色彩係乜嘢？有冇人而家動下腦筋吓？你想下，如果我頭先講下嗰啲嘅德行，我頭先俾咗一啲嘅例子，但係如果你係有呢啲嘅德行，但係你呢個德行後邊咧，你嘅內心係帶住自我色彩嘅時候，會係乜嘢？有冇人嘅腦筋可以想到一啲乜嘢嘢能夠嚟講出嚟，同我哋嚟一齊討論下咧？阿 Gladys 嚇，你嘅德行仍然點樣帶住濃厚嘅自我色彩？仍然都係喺罪中，仍然都係驕傲。仍然係驕傲好嚇？點驕傲法下咧？
自己自以為高人一等。係，OK 吓，即係顯示自己即係 特別 superior than others 咁樣係嘛？係啊。好呢個差唔多已經係答案啦吓。咁除咗阿 Gladys、阿 Janet、阿 J 啊同埋 Kitty，你有冇咩嘢嘅想到咧？如果我哋嘅德行係帶住極濃厚嘅自我色彩，你哋有冇邊一位想要講講你嘅想法？阿 Kitty。即係阿 Grady 都講得好啱，即係自己驕傲，自己認為自己做嘅嘢咧係啱嘅，係啊自己嘅諗法係冇係錯。呢個係自己啦，但係你對於人哋睇到你呢啲嘅德行嘅時候，你又有啲乜嘢即係自己變咗驕傲咯，即係好似人哋覺得你做得係誒好嘅，譬如係讚你嘅，即係咁你咪即係要你嗰個嘅目的就係要好似你話賺得人哋嘅稱讚咁樣。係咯，咁你咪沾沾自喜咁樣咯。好，非常好吓。阿 J 咧，你頭先咁講嘅時候咧，我喺我腦第一時間諗起嘅咧就係自把自為，好多時候一諗咧就衝出去做啦，就唔使祈禱，亦都唔使問神嘅。咁呢個係好，我覺得我好犯得好多。好，即係呢個俾你係好似當頭棒喝吓，即係好清楚嘅提醒係嘛？係啊係啊。好，非常好，咁啊，多謝大家吓，咁啊，或者下一次啊，Janet 再喺第二個嘅討論裏邊再參與吓，OK，咁我而家再瞄翻大家吓，其實頭先大家講嘅都係就係嗰個答案，因為我嘅問題係咩？我哋帶嘅德行咧，時時帶住極濃厚嘅自我色彩啊，係乜嘢咧？咩叫做我哋嘅德行帶住濃厚嘅自我色彩咧？因為我哋嘅德行咧，時時係會詭詐吓，即係你偽裝表面上邊好正義吓，好敬虔咁樣，但係佢係詭詐，係靜雞雞嘅吓，喺我哋心裏邊咧，成為我哋沽名釣譽嘅工具吓。呢個頭先阿 Kitty 講嘅係嘛？我哋好多時，我哋嘅德行下帶住極濃厚嘅自我色彩下，咁當然我哋都有見過有啲人吓，即係佢做咗一啲所謂嘅德行，吓喺或者喺聖經上邊啊，喺人嘅道德上邊作為一個德行，然後點啊？就喺公眾場合咧，就吹噓自己做咗呢樣好嘢，嗰樣好嘢。佢嘅目的係乜嘢？我呢度話詭詐嘅、靜雞雞嘅，或者我哋前邊講唔肯承認，亦都冇一個真理嘅認識，唔知道嚟去分辨。其實佢嘅德行咧，係帶住極濃厚嘅自我色彩，因為佢要宣揚佢自己嘅德行咧，嚟去沽名釣譽嚇。所以頭先Kitty Gladys 都有呢啲咁樣嘅領悟，咁但係J 嘅領悟亦都係好好㗎吓，即係呢啲所有嘅嘢都係我哋係自我中心。咁自我中心之後，佢嗰個標準擺喺自己，擺喺世界，唔擺喺神吓，唔擺喺神嘅參與裏邊吓，所以就會有咁樣嘅一個嘅狀態出現。所以你有陣時你去幫人哋吓，你或者去做一啲嘅好事，所以我哋更加應該嘅係乜嘢吓？我唔知，我同阿 J 好多時傾偈嘅時候，啱啱過嗰個星期就話。你做咗對人哋做咗一啲嘅好事嘅時候，你就要忘記吓，唔單止唔要你去到處宣揚之外，你仲要忘記呢個就係耶穌講話，你做咗好事咧，你唔好左手唔好俾右手知道。你左手點解會唔俾右手知道咧？就係你根本咧係做咗呢啲嘅德行嘅時候，你係歸你嘅應得嘅榮耀係俾神，冇歸喺自己嘅身上邊。吓，你亦都冇將佢，哎呀，佢
佢點解而家咁對我啊？我曾經對佢幾好幾好嚇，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咧，係呢個將個德行咧係有濃厚嘅自我色彩嚇。咁但係如果你知道你所做嘅一切嘅嘢嚇，係神嘅能力，神賜俾你嘅一切係使到你做到嘅。你喺做嘅過程當中，你嘅天時地利人和亦都係神嚟去引導幫助嘅時候，你就做咗幫助人哋嘅，或者你做咗一啲嘅德行，你會覺得話呢啲係我應當嘅。我唔咁樣做，我就係得罪咗神，或者我唔咁樣做就唔符合我係天國公民嘅身份吓。咁你做完之後，一啲都冇擺喺心上邊啊，就係你會左手同埋右手做咗嘅嘢都會唔知道。人哋或者話，哎呀，過咗一段時間，我記得你嗰陣時點點點做咗啲乜嘢？你話係咩？有咩吓？我都唔記得，唔知道吓，因為你係冇喺你所做嘅，你嘅行事為人，你嘅心態係抱住濃厚嘅自我色彩吓，你係行喺聖經指引嘅。一個道德嘅道路上邊嘅時候，照住聖經一切嘅教訓吓，你嘅德行就唔會喺心裏邊暗暗嘅吓，或者詭詐嘅，希望人哋嚟去稱讚你，嚟去認可你吓，呢個係世界上邊嘅價值觀吓，所以我哋自己唔要咁樣做。我哋見到人哋咁樣做嘅時候，我哋都要分辨吓，唔好將佢咁樣嘅所謂嘅德行咧嚟去稱讚、追捧嗰個人啊，或者甚至於要保持距離吓，因為行嗰條路唔係真理嘅道路。但我哋就講啦，我哋而家講正面吓，一個靈裡貧窮嘅人，佢係誠實嘅、深深嘅知道吓，亦都係認定，唔單止知道，並且有一個嘅定義吓，一個人嘅自由意志啊，認定吓自己喺神面前實在係一無良善吓，特別係一無良善，唔單止話你冇好嘅地方之外，甚至於進一步一個動態嘅，你連行善嘅能力都冇吓。我哋頭先俾咗咁多個例子，你都知道啦。喺嗰個情況下邊，你有陣時都唔即刻意識到自己係喺嗰個靈裡貧窮嘅狀態，你仲自我中心嘅時候，你仲要揸到好緊吓，唔肯放手吓，要照自己嘅意思吓，頭先咁樣講嘅。其實你要喺呢啲嘅所有嘅事情嘅當中，要知道自己實在係一無良善。你想要唔咁樣咧，你連行善嘅能力都係冇嘅。你有呢個嘅認知係第一步，頭先已經向大家鼓勵過。呢個第一步唔係要打沉你，唔係要你落去一個憂鬱嘅深淵，唔係要叫你一蹶不振吓。如果冇神嘅人咧，就會落到嗰啲嘅境況。但係好似我哋咁樣得蒙神嘅恩典，有咗正確嘅認識，亦都知道喺呢個認知咧，認知自己係冇能力行善，係一無所有。其實就係一個行去正路必經嘅一個嘅途徑吓，亦都係神嘅恩典俾我哋知道同埋認識。所以我哋就能夠運用我哋嘅自由意志吓，配合我哋認知嘅知識吓，真理嘅指引，就下定決心吓。下定決心就係你決定你要做一個嘅轉向，或者話係去尋求一個嘅解決嘅方法。你下定決心，咁呢個唔單止下定咗決心，你仲要有行動吓，即係要做下一步要做嘅事情，就係
呢個決心帶俾你回應嘅行動，就係你要棄絕頑梗嘅自我把持，要棄絕頑梗嘅自我把持。頭先啱啱講過嘅各種嘅例子，加埋嗰個沽名釣譽嘅例子一齊，阿 J 都有咁樣嘅認識，就係頑梗嘅自我把持，我哋要棄絕，你要認識，我頭先就講啦，你要認識都係其中一個重要嘅關鍵。你唔認識嘅時候，仲以為自己好好啊，你想一想係唔係？你好多時唔認識嘅時候，仲認為自己頭先講啦，高人一等，仲以為自己係優秀嘅，更加敬虔嘅，咁其實咧係仍然停留喺環境嘅自我把持，但係我哋有咗有咗寶貴真理嘅路標指引嘅時候，我哋就要決心回應嘅時候就要努力嘅，即係因為你棄絕咧都唔係口講，就有一個阿拉丁神燈幫你就做到，而係你要決心要棄絕環境嘅自我係要努力嘅，所以我哋呢度就俾咗一個嘅形容詞，要努力嘅棄絕環境嘅自我把持，而去真正嘅 solution。真正嘅解決嘅方法就係要真正嘅轉向，完全依靠求助於神。真正嘅轉向，完全依靠求助於神。我哋向神求乜嘢咧？我哋明白自己係咁樣嘅無助，一無可取。我哋就嚟去向嗰位慈愛同埋有能力嘅神求佢可憐我哋，可憐我哋嘅冇力量，所以我哋就去祈求神憐憫我哋嘅無助。咁呢啲要唔要羞恥咧？你覺得羞恥，你嘅自我中心又跑出嚟啦。就如同一個家庭當中，仔女遇到困難，父母豈不希望仔女要講出嚟，要求幫助嗎？有乜嘢可恥嘅咧？而兒女遇到困難，需要幫助嘅時候，父母係咪最可靠、最真心又有能力係幫助自己解決嘅咧？做兒女需唔需要喺父母面前為到佢哋嘅無助嚟去羞恥咧？我哋知道通通都唔係，所以我哋認識咗自己嘅屬靈嘅破產，我哋要做嘅事情就係你去向到神嘅面前，向呢位與我哋有關係嘅神，願意嚟去用佢嘅大能力扶持、補足、幫助我哋嘅無助。所以我哋嚟去轉向去倚靠神嘅時候，我哋就要祈求神憐憫我哋。頭先就講啦，好似仔女去尋求父母嘅幫助，我哋要謙卑嘅嚟去投靠去尋求神。尋求咗佢之後咧，就要倚靠佢。如果我哋用一個嘅想法，同樣用翻一個家庭當中嘅仔女，如果個仔女真正係無助，需要幫，係無力，係冇辦法嘅時候，如果佢去投靠外人，投靠一個不可靠嘅人，卻去倚靠佢，你可以想到係何等嘅一個嘅災難吓。所以我哋喺我哋嘅靈裏邊嘅無助、一無所有、破產嘅時候，我哋要投靠嘅唯有神係一個投靠嘅對象。我哋投靠咗之後，我哋仲要依靠佢，佢係可靠、信實嘅吓。唔通你要選擇神之外嘅去投靠、去依靠咩？我頭先都講啦，如果係你嘅仔女唔嚟投靠、依靠你，求你嘅憐憫幫助嘅時候，佢
去投靠外人，你想下，我頭先講啊，係一個嘅災難嚟嘅。要全心嘅信靠佢吓，即係你去投靠咗佢，你去依靠佢啦吓，並且你要相信佢吓，所以呢度我哋一路咁樣討論落嚟，你就知道嗰個相信亦都係好重要㗎，係嘛？我哋成日講話，我哋要信靠神，要信靠神，或者你困難嘅時候要信靠神，你無助嘅時候要信靠神，你好似覺得你信靠神係好似神爭咗你乜嘢？你而家要信靠佢，係俾翻啲嘢咩佢？但係唔係喺我哋今日呢個討論裏邊，你就知道，好似一個父母，你去投靠佢，做仔女嘅去投靠佢，去依靠佢，並且信佢係會唔單止願意嚇，願意係其中嘅一個因素，並且係有呢個嘅能力嚇，對父母係何等嘅一個嘅尊榮同埋一個嘅讚賞嚇，所以我哋頭先就講啦，我哋喺靈裏貧窮，你認識到自己係一無所有，係破產嘅時候，你唔需要情緒低落，唔需要 depress，唔需要去食嗰啲抗憂鬱藥嚇，我哋咧係要喺我哋嘅靈魂嘅道路上邊選擇一條嘅正路。我哋嚟去轉出我哋平時睇事同埋做事嘅嗰個嘅方式，嗰個嘅方向，我哋轉我哋嘅方式同埋方向向住神吓。首先第一件就係，因為你已經冇得救啦嘛，自己救唔到自己，你就去求神嚟去憐憫，去叩佢嘅門。嚟向佢發出求救嘅信號同埋要求。有陣時啊，我哋都係咁吓，一個人佢遇到困難嘅時候，佢可以揾好多嘅人吓，或者即係咁樣假設啦，佢可以揾好多嘅人嚟去幫佢解決問題，但係佢摒棄所有嘅幫助佢嘅渠道，單單嘅嚟去揾你嚟去。投靠你、依靠你、信靠你去幫助佢，對你嚟講又係何等嘅一個嘅榮耀尊榮吓！我哋頭先咁講，所以我哋嚟去明白咗自己嘅地步地位，然後我哋就做出一個動作，我哋去向神發出我哋呼求，求佢可憐我哋、憐憫我哋係咁無助嘅、咁可憐嘅。吓，然後我哋就去投靠，等佢你去幫你，你去依靠佢，你去信靠佢。而大家知道嘛？我哋以前講咗好多次話信主，我哋要悔改。我哋信咗主之後，喺每日嘅生活裏邊，我哋都要認罪悔改。但係啱啱討論完嘅內容咧，就係最深沉嘅悔改。所以我哋要問問自己：我真正有悔改嗎？我哋好多時已經講過好多知識頭腦上邊，我哋都知道我哋信主要悔改，依靠轉向。但係根據我哋頭先所討論細緻嘅內容，我哋亦都係一個合適嘅時機時刻，問下自己：我有冇真正嘅悔改咧？所以悔改係乜嘢？悔改係包括咗我哋以前已經認知嘅，係你知道自己嘅罪，係我哋頭先話知道自己屬靈嘅破產吓，然後你就認罪悔改啦。同時咧，係根據我哋今日呢度嘅討論吓，呢度嘅教導吓，除咗悔改，除咗知罪，包括悔改啊，知罪就係知道自己罪，悔改就係認錯啦吓，知道罪啦，係知罪係一步一個一個 step 一個嘅步驟，悔改即係話我做錯咗，我承認吓，呢個係另外一個嘅 step。但係悔改除咗知罪
或者認罪，呢個係我哋以前講到永生啊，我哋講到信主嘅時候，我哋已經學習咗好多次啦。但係根據咗我哋今日呢度嘅研讀之後咧，仲要加上乜嘢？仲要加上知道自己係無有嘅嚇，當然呢個包括喺知罪裏邊嚇，係無助嘅嚇，係屬靈嘅破產。所以知罪唔單止話知道自己係唔啱，仲要加埋知道自己係無力嘅、無有嘅、無助嚇，係屬靈破產，係空空無嘅，而冇能力你去做對嘅嘢嚇，然後咧就要喺咁樣嘅悔改嘅內涵裏邊轉向倚靠神。我哋豈不是前邊讀過約翰福音第15章嗰個葡萄樹與枝子，耶穌講到話，我哋離開咗神就不能作什麼嚇。所以呢度咧，我再嚟同大家再去重複一次，悔改係包括咗知罪，包括咗悔改嚇。呢個我哋以前對於悔改嘅內涵已經有呢個認知啦，仲要加上嚇，仲要加上知道自己係一無所有，係冇能力係你去做對嘅嘢啊！我哋係屬靈嘅破產，我哋靠自己係冇辦法有任何嘅幫助，我哋就嚟去轉向依靠神，信靠佢嚇，投靠佢。頭先啱啱講完嘅嚇，因為我哋呢度就印證咗耶穌話離開咗神，我哋就不能做咩嘢，所以我哋離開咗，我哋如果離開咗神，我哋喺自己嘅無能無助嘅裏邊，自然就帶嚟情緒嘅低落同埋憂鬱。但係我哋轉向神嘅時候，我哋投靠佢、依靠佢、信靠佢，得到佢嘅憐憫幫助嘅時候，我哋就能夠行喺生命之道上邊吓，我哋就有咗真正嘅解決吓，真正嘅 solution 吓。咁除咗呢啲嘅認知之外，仲有另外一個嘅範疇，另一個範疇我就留到下個星期再嚟討論吓，或者下個星期為咗大家嘅記憶嘅緣故，我可能會好似今日一樣，係快脆嘅嚟去溫習一下今日嘅內容，就記實咗今日嘅內容喺我哋嘅內心，然後咧再同大家討論，除咗今日所講嘅呢個範疇之外咧，仲有另外一個範疇係喺呢個另類貧窮嘅人，我哋回轉歸向神嘅操作嘅當中，應該同埋需要注意同埋嚟去實行活出嚟嘅一啲實際狀況嘅思想同埋討論啊，所以我哋今日就停喺呢一個嘅地方。我就唔知道各位有冇咁樣嘅意願嚇？阿 Gladys 就打開咗你嘅 microphone 啦。我想問下大家，今日講到呢一個嘅悔改嚇，你有冇我就頭先問大家啦，你有冇真正嘅悔改啊？大家有冇咩嘢想要嚟去分享嘅咧？阿 Gladys 你有冇願意想分享乜嘢咧？我想分享嘅係咧，我哋知罪係未夠㗎，因為根本上人咧係靈裏實在貧窮，一無所有，知又點啊？個能力係邊度嚟呢？一定要我哋嘅主，因為首先啊，心理學家疏導啊乜乜啊，落到谷底啊，想自殺啊，你去揾心理學家係冇能力，佢只不過喺情緒上邊咧減輕我哋嘅重擔，疏導下嘅啫。實際個根咧，佢係移唔到嘅。
係。咁我求邊個咧？爹哋，你呢嗱，個認知要有同埋分聖享非常好啊！一定要有聖潔，本身係無罪嘅。佢做我哋啦，佢係愛我哋嚟做。咁我哋歸回翻去嗰個原始創造主嘅面前，真係咧係與佢連悔改結下，同埋行喺佢認生錯。命之道裏邊，先至係真正嘅。係啊，要真係要認自己嘅錯，係啊。甚至到咁啊，咧阿 Glady，你咁樣係講嘅時候，我就唔會想起一個情況吓，即係都可以成為我哋今日一個嘅例子。你知道有啲人吓喺嗰個喺佈道會裏邊吓，即係或者邊啲嘢忽然講到佢傷心嘅地方吓，佢決志信主啦，咁佢就痛哭流涕啦吓，或者流眼淚。我哋如果今日經過咗今日呢個嘅研讀之後，就知道未夠噶，係嘛？未夠嘅，夠嘅，冇即係力㗎。喺嗰個喺嗰個佈道會裏邊嚇，或者係人哋呼召嘅時候嚇，即係叫做流淚認罪係未夠嘅嚇。同埋有啲人甚至係啊，於咧就又落喺今日講嘅其中一個嘅誤區裏邊係咩咧？自己喺佈道會嘅時候嚇，即係講中咗你認識到自己係罪人，你就流淚，然後咧就變成你一個喺人哋面前嚟去包養自己嘅一個嘅例子啊！嚇，有陣時會自己又好，人哋又好啊，某人喺佈道會嗰度咧流淚認罪嚇，就好似將佢抬到好高，或者有啲人話我喺某一個佈道會裏邊咧，阿牧師講嘅嘢咧，令到講到我心裏邊去啦，所以我咧就流淚嚇咁樣。你去喺人哋面前去邀功啊，要去表揚自己係嘛？以我哋今日所有嘅討論，你都知道呢啲嘢一來係唔夠嘅，第二來就係係啊，根本咧就係落喺嗰個鄰里貧窮嘅狀況啊！阿 Glady，你頭先講嘅時候，我就想起呢啲嘅狀態啊。係屬於人性嘅情緒、情慾嚟嘅係啊，方面。即係佢你就算唔係嗰陣時認罪咧，又如何咧？你有冇認識到自己裏邊嘅鄰里貧窮？你又有冇回轉歸向神咧？即係你淨係認罪流淚，係只不過係成個過程當中其中一個步嚟嘅。你冇後邊嗰個後邊嗰啲步驟嘅跟追上嚟咧，係嗰個 circle 未完㗎吓。同埋，如果加埋你以為，哎呀，好多人認罪悔改冇流淚，我認罪悔改或者某人認罪悔改有流淚啦，又將佢咧變成沽名釣譽嘅一個嘅方式啦，係嘛？表現。係啊，所以我哋就知道咧，我哋見到一個人喺認罪悔改嘅時候流淚，亦都唔需要覺得驚天動地因為後罪嘅嘢有冇跟上嚟呢個其中一個。另外亦都唔需要嚟去將呢啲所謂嘅德行咧嚟成為喺別人面前沽名釣譽嘅一個嘅方式啊。阿 嗰啲都屬於 Kitty，詭詐，係撒 Kitty 旦嘅力量，唔係嚇？來自神嘅力量。係啊，係啊，要，所以我哋有呢啲嘅，如果譬如或者我哋今日冇呢啲嘅討論，可能你都以為人哋係咁樣，你都參與埋一齊去做埋嗰啲嘢添。但係當然今日你有咗認知之後，你就能夠分辨吓。所以我哋頭先講喺試探面前，你點樣能夠係你去知道要唔要落日跟隨撒旦行嗰條路，定係要拒絕咧？就係你要有真理嘅認識之後咧，你就能夠做分別嚇，你就知道要跟或者唔要跟，你就能夠有一個定論，可以喺一個試探嘅面前咧。其實講真，頭先講嗰啲嘅即係認罪悔改嘅事情，都可以變成一種嘅試探啊！就唔好以為啲嘢咁簡單嚇，即係以為一個人見到一個人喺佈道會裏邊流淚悔改啦，就巴閉到不得了嚇，你去周圍宣揚啊！好其實嗰啊嚇啲都係帶着嚇帶着個色，Kitty 你彩有去傳係
吹捧，希望得到別人嘅吹捧係啊，啊。希望得到，所以呢個係咪又係一種嘅靈裏邊嘅貧窮嚇？係自己都冇辦係啊，法，即係自己一來唔認知，唔承認嚇，或者唔認知，仲有陣時會係蜂擁嘅去追捧添。但係呢啲就係自己冇能力咧嚟去唔做呢啲嘅嘢嚇，就係另類嘅貧窮其實嚇。阿 其實 Kitty 嚇，係好，咁啊，俾阿 世界 Kitty 做都標準。分享下。係，hello，係聽到你。哦，聽到。嗱，你頭先有一句問我，我最開始嘅問題就係問下大家，即係我哋今日經過咗呢啲討論嚇，我哋就反省下自己，我到底有冇真正嘅悔？係啦，頭先你嗰句問，即係問我哋自己，有冇悔改咧？咁樣，好多年前我都認識到聖經嘅教導，話要認罪悔改，要轉向歸向神，即係唔好再犯咁樣。但係我好多年前咧，我係識得呢啲道理嘅，但係好多時咧，我做錯咗，我就知道自己唔啱，我就同神講話，真係係就停喺嗰個對唔住，知罪嘅嗰個。係啦，我對唔住，我做錯咗，我會改噶啦咁。但係咧，我好多時咧喺一個有啲情形上係同一個情形發生咧，我係完全就唔記得咗，我又即刻又犯同一樣嘅錯，即係發脾氣啊，即係有啲自己即係係知道唔啱嘅，但係我係嚇唔追住你嘅意思嚇，你就變成喺裏邊就俾捆綁住啦。係啦，我係同樣係犯一個錯嘅。咁雖然我自己已經話同神講話，我係做得唔啱，我要悔改噶啦。但係我係有一種情形底下咧，我直頭係一發生嗰時，我係唔記得咗，我直頭又係犯同一嘅錯，所以我有時對自己都好自責嘅，即係好變咗唔開心嘅。係但係我今日到今日嗰咁多年嚟啦，我亦都係喺查經嘅課程中，喺仲更加比較認識多咗聖經嗰個教導嗰個指引咧。我而家或者是正路多行喺其中咁樣。係啦，咁我而家都係一路係誒。都係要學習，我都係一路路要反省自己，即係好多。無論如何，一路係加添你對正確認識嘅心係啦，我嘅係我係加添咗，我係認識多咗，我即係。係我真係好感恩係有。其實認識係咪就係加添你力量啊？嗬。係啦係啦，即係俾到我一個真係力量，同埋一個真正嗰個個指引嚇，即係個指引。真正唔係好似虛虛渺渺嚇，或者係朦朦朧朧，但係就係真係好似拉住你嘅手嚇，即係啦。係一步一步就咁樣行，就係行喺正路裏邊，就冇迷糊嘅嚇，即係清晰嘅點樣就係跟從真理啦。係啦，咁所以我真係好感恩咧，即係有咁嘅一路路咁樣查經落去啊，去得到佢嗰個聖經上邊嗰個指引嗰個話語啊，即係我個真理啊，咁我而家一步一步咧，係我覺得自己係認識得清楚，同係埋咧有力量，真係，你因為頭先我仲係要嗰條路，我仲係要去學習。仲係啊，係要所以呢度今日都有重複講，要有行動啊嘛，係嘛？係啊，咁即係你知道咗，但係你唔行動都冇人幫得到你㗎喎，吓。係啊。如果冇呢啲教導冇成咧，我直頭都唔知啦，以為係啊，自己有咗呢做啲得啱啦。教導係推前咗你一步啦，吓。但係係啦，因為你要真正做，要行，冇呢一步，冇呢個認識，亦都唔得噶嘛，係嘛？係咯。咁同埋我覺得咧，即係我哋與神嗰個關係係好緊要嘅。係係
好重要嘅，即係我哋有咩？個就係我哋下個星期要講嘅嚇。呢哦，係咯，講完之後咧，即係將個內容討論得詳細一啲，你可以到時又分享啦，好唔好啊？係啊，好即係好好，與神嘅關係。咁係啊，咁啊但係頭先阿 Kitty 你講到話，即係你好深嘅體會係好感恩，但係我亦都係另外一個角度睇你嘅感受嘅同一件事，就係話呢個真係顯出神好愛你啊！嗯，係嘛？係，你好感恩，但係同時證明你呢啲得着呢啲被牽引帶領咧，係因為神好愛你嘅緣故啊，將最好嘅嘢賜俾你啊，係，佢即係教賜俾我我，哋一個每一個繼續留喺呢個查經班嘅人。我今朝早自己都有喺度想啊，即係我哋查經班嚇，即係都進進出出不同嘅人，咁結果嚇，即係有你哋幾個讀咗真係讀入心嚇，咁實在係即係我哋係真正係領受咗福氣嘅人啊！嗯，係啊，真係好感恩，係啊，你想下喺我哋呢個查經小組裏邊進進出出，所以就算呢一件事情啊，都唔係容易係堅持嘅喎，嚇。嗯，係啊，因為我因為我哋有靈命嘅糧食啊，如果我哋唔依靠神嘅話，我哋冇咗糧食，好似我哋而家絕食咁樣，咪一樣係冇係啊，命咯。其實嗱，我哋今日討論完咗之後，你去想一想嗰啲喺我哋組裏邊進進出出嘅人咧，就係佢其實咧對於呢個我哋頭先講過鄰里貧窮都冇認識啊。我哋頭先鄰里貧窮各係啊，樣嘅例子，你可以想到任何一個人咧，佢就喺其中嘅一啲嘅例子裏邊就俾棘住咗，或者係俾絆倒咗嚇，咁就冇誠實嘅嚟去面對嚇，又或者認識到自己鄰里貧窮以後，真正嘅嚟去依靠投靠神，結果就流失啦。雖然仍然喺教會裏邊啊，但係嗯其實佢哋冇真正得着呢個屬靈嘅繼續喺呢個正道裏邊奔跑啦。嗯，係斷咗線啊！係咁好，咁咧上個星期唔知道係咪啊 Jenny 你嘅 microphone 有冇問題？冇聽到你講嘢，你今日有冇想講乜嘢？好，喂，斷聽到啦，而咗線，家睇到你 microphone 啦。係啊，有陣時有得，有陣時唔得，有陣時唔怕開唔到，有陣時唔怕，開到。你有冇想咩分享咧？覺得今日佢就係睇到好多啲，即係話誒，你哋講的嗰啲嘢都好啱咯，啊，同埋就係都差唔多同我講晒嗰啲。好，好，咁樣咧，我哋等於話今日呢個查完呢個嘅呢啲內容嘅討論啦，咁希望我哋都好似頭先阿 Kitty 嚇都有好慎重嘅講出嚟，就係話我哋將佢記住喺我哋嘅內心嚇，你去調整我哋嘅屬靈嘅道路嘅方向嚇。好唔好？咁我就喺呢度咧，已經就11:03啦，將近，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禱告吓。啊，我哋吓，我做一個禱告，咁我瞄翻大家。我哋喺天上邊嘅父神，我哋每一次查完經，當我哋要做結束禱告嘅時候，我哋都係滿心帶住嗯係豐富豐盛嘅感恩，因為喺查考嘅當中，借着神真理嘅光照同埋聖靈嘅工作，我哋實在打開咗我哋嘅認知，我哋嘅眼界。嚟去好似有陣時有啲人話行喺光明嘅道路上邊，我哋實在用我哋嘅生命，用我哋嘅感受、內心嚟去説明我哋喺呢啲查經嘅契機嘅當中，得到神牽住我哋嘅手，行喺光明嘅道路上邊。咁一個人行喺光明嘅道路上邊，佢會唔知道咩？
光明同埋黑暗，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心，其實我哋都知道咩係黑暗，咩係光明。所以今日我哋得着呢個嘅被神所愛，俾神嚟去賜下禮物，俾神嚟去賜下豐盛嘅恩典嘅時候，你你去肩並肩嘅，我哋認知我哋係行喺光明嘅道路上邊，所以我哋能夠喺呢個時候作出嘅回應，唯有係將榮耀讚美係一切嘅大能尊榮係要歸落神自己嘅名，並且我哋亦都喺呢一個學習裏邊嚟強調，叫我哋記住要將呢啲真理嘅學習同埋認知時刻嘅喺腦海當中默想。當我哋常常做呢一個嘅功課，即係呢一個嘅 practice，將真理喺我哋內心默想嘅時候，喺我哋遇到考驗、試探嘅撒旦嘅衝擊嘅時候，聖靈就會幫助我哋想起神嘅話語，作為我哋屬靈嘅兵器嚟去抵擋、嚟去保衛自己，並且嚟去脫離罪惡，同埋脫離撒旦嘅牽引誘惑。神啊，無論如何，我哋係蒙福嘅子女，我哋就獻上蒙福嘅回應同埋頌讚。但係我哋亦都繼續嘅等候下一次查考你話語嘅時候，我哋喺呢個人世間當中屬靈嘅祝福係不斷嘅喺神嘅心意當中得到賜予累積同埋增加。我哋咁樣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